所以點解我哋講到外賣行業啫？點解咧？我簡單啲同大家介紹下，用我嘅邏輯介紹俾大家聽。因為佢開始第一步就收咗20幾個% 㗎啦。呢個咧，我哋行業嘅人咧冇質疑嘅，該俾㗎嘛個服務費係咪？好，跟住第二 part 就係個商嗰個客人要俾嘅配送費。我哋自己都諗唔明啊！你作為一個配送公司、配送平台，點解你喺商戶度收到配送費，你又喺用戶度收配送費嘅？點解你要收2次配送費嘅 ？OK， 咁你收2次係你嘅事啊，你咪收咯。咁跟住佢就會同你講啦，喂，啲客仔睇嚟都唔係好想俾個配送費，你哋俾埋佢啊！咁我哋話喂，我哋唔想俾喎。哦，你唔想俾啊？得，你唔想俾係冇問題嘅。你唔想俾啊？個排名睇唔到你咯。咁即係等同啲咩朋友？等同啲咩？人咧係有貴賤之分啊，但係人都唔係傻噶嘛。咁即係1同2即係1啦。邊有1同2啫？1同2係一齊噶嘛。冇1嘅朋友係得1同2。咁1同2嘅成本都去到40咯。跟住再加啲咩咧？再加啲就係你要參加我啲計劃咧，你就一定要用我哋啲優惠券。咁所以咪去到50咯。仲有個仲犀利嘅，近呢2日我哋收到啲行業嘅通知，主席、各位官員，你哋聽到嘅乜嘢？佢發個訊息俾啲商家，各位朋友，我哋又做優惠啦！只要你唔覆我嘅訊息咧，即係你應承㗎啦。喂，各位官員，仲好過搶啦！喂，其實我哋嘅國家對我哋嘅期許，或者係我哋嘅政府對我哋嘅期許，我哋嘅人民嘅生活要得到幸福感啊嘛！你問我啲商戶幸唔幸福？俾人搶喎，點會幸福啫？我哋唔幸福啊嘛！我 send 條信息俾你喎，成個業界，喂，我又要做優惠啦，朋友，又要扣你幾多錢啊？喂，你唔發信息嚟，你唔覆我，即係你應承。喂，依法施政有啲咁嘅法嘅咩？喂，大哥，我想講咧就係、我哋而家業界情況係咩咧？該守嘅法我哋又要守，唔想守嘅法都要守。而家就係呢個情況，但係我哋嘅行業都係咁講啊，即係可能我哋都唔係話好具備，我哋行業唔係好具備好豐厚嘅法律知識啊。但係我哋就睇到咧，我哋嘅網約的士啊，即係 Uber 啊，大家見過未啊？都唔係我講㗎啦。咁入嚟澳門幾個月，唔得㗎嗰樣嘢，罰個平台唔俾佢做 ，Uber 退出，係咪啊？澳門入咗嚟3到4個月，哇！政府馬上做嘢。而呢個問題咧，喺澳門蔓延咗8年，我都好開心。今日有人講嘢，因為好多已經唔想再講嘢啦，主席，係咪啊？唔想講啦，仲講緊嗰啲咧，我真係好感動。仲講緊嗰啲，佢哋真係好想做，我真係好想做呢行，都好愛國、好愛澳，好想話俾你哋啲領導知。我哋仲想做，所以仲同你哋講。咁點解外賣平台8年喺澳門，國家有反壟斷法，有電商法，西方社會喺美國一樣有外賣牌照管理制度。我哋澳門嘅外賣平台冇㗎喎，因為嗰個行業你知道，大家知道佢係我哋國家數字化帶動出嚟一個行業嘅。咁好啦。咁科技係要俾人民幸福㗎嘛？而家就係運用咗個科技，因為我哋都唔幸福。我哋以前做100蚊外賣生意，其實呢個零和遊戲嚟，大家千祈唔好俾數據沖昏個頭腦。我以前外賣澳門就係得咁多人㗎啦。你唔好話俾我聽，遊客主要嚟澳門係為咗叫外賣啊，唔會㗎嘛。遊客係遊歷㗎嘛，都係實體消費多。其實叫緊外賣嗰啲就係本地人啫嘛，佢有冇？究竟呢個行為有冇為我哋澳門嘅餐飲行業嘅總值增加咗咧？係冇㗎，我答大家，根本就係呢度啲人食翻啫嘛，唔會有個珠海嘅朋友、灣區嘅朋友叫咗我哋嘅外賣，然之後我哋賺咗灣區啲錢㗎嘛。咁所以冇多過，但係成本唔同啊，100蚊賺翻嚟嘅錢，以前冇外賣嘅時候，100蚊就100蚊落袋啦。找人工、找鋪租、找伙計、找錢。而家100蚊係唔知佢所有成本都要找，但係俾咗50蚊出嚟。所以呢個再分配係對我哋係冇辦法生存咯。其實我哋只不過係想生存我哋行。所以點解希望
希望政府即係各位就算大家係唔同部門嘅政府領導都明白下我哋嘅心聲。我相信大家父母官都唔想見到澳門周街啲鋪都關晒㗎，係咪？就係咁，就係咁，即係我哋都會再努力，我哋都會再努力，更加團結，更加希望可以明白呢件事。因為好似剛才孫建宗先生佢講嘅200幾蚊一家人一張單。咁我咪賺200幾蚊咯，我做餐飲係咪？你要通過啲優惠券，將佢非要拆成5張6張攞我嘅優惠，而我200幾蚊生意就變成得返百幾蚊賺，即係好恐怖嘅呢件事。係啦，咁啊，可能我講得激動咗，因為我聽親呢啲咧，其實我係唔開心嘅，但係大家都努力啦，多反應，希望我哋會成功，好唔好？我哋俾啲掌聲，我哋主席今日嘅法律公義。